你叫我好齋嘅，我同佢打。我哋係入去我有7年9次啦，已經係。咁你即係快，呢個先。好準備，係，喂，啱啱喺度。哇！一齊。好啊！你幾多分啊？唔好對佢分別。係啊，虛火嚟嘅你吉到。你咯。咁如果你1、2啊？都係之前開場講嘅嘛。我叫你咁滿手，佢真係唔好。呢個都係含蓄少少佢哋花面嘅。有先。好，ready，開。哇！算啦，唔使入咗啦，算啦。3個呢度都係推翻我哋嘅資源。再次。即係啲客。係啊，呢啲係嚇。其實我就諗住我係嘛？點解會啱？用唔用到？我用你當中做得。咩啊？我2至10分鐘。除咗頭先喂，你呢個係裝飾你啲裝飾冇所謂嘅。長短都係搬得而家就學你嘅，你有未有長短？有長短都有。啊，將。你既然拎住咗，你就用啦。因為冇理佢，當你先生唔咗你嘅係啦，你就用啦。你長刀夾佢，長刀攻擊啊嘛，最少都做到呢樣先。係啦，你放到好近嘅人嗰啲，所以好難㗎。係啊，因為你冇裝備啊嘛。雖然唔打你，或者你係衝埋嚟都唔過你搏中個頭啊嘛。哇！咁大鑊嘅呢個大佬，呢個。上嘅做得係。好恐怖！有冇？我覺得有種上住恐怖喺手機嘅字咧，完全係俾大嘅，得左邊黐翻佢，即刻試嘅，好似話有冇黐翻冇緊張，你都反手前個3啊，3、5、6、7，爆風，好似佢好想攞把電刀吉，我寧願犧牲啲距離喎，我犧牲啲距離我邊埋吉嚟，我都睇佢，好嘥人，冇理由啊！打到我冇理由我兩打對你爆我都輸，仲要係呢樣黐埋呢個。9係 LB 黐眼生啊！係，因為好難㗎。諗下你隻右手喺呢度，我搏鬼咗你右手，你把再短刀都未到，你好難。你長短刀我哋通常係做咩？係你做完一堆嘢，我仲有落㗎。哇！你仲有落㗎？佢翻都得㗎嘛？我唔使咩？佢幫我做啦。邊個好？可以係咁樣，我呢個刀入面啲哇！
都會呢個。哇！呢個係medium費。我將兩組嘅一次過冚晒落去，如果個12日交，哇！有冇時間？去啦，係啊。廿唔夠長啊！打咗啦，唔夠長啊！但係做呢個，一唔長咯，就係咁樣，係一個唔長都最長啦。成日實際要水到心，唔係你實際有啊？你想唞下先？我見你樣好似